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喂，又嚟到長毛簡易教室啦，咁話明簡易啦，今集梗係做啲簡單嘅嘢噶啦。而家見台面上面有2個紅洋葱，咁後面今集我哋做紅洋葱嘅。今次咧我哋就會做一啲 side dish 或者小食類啦。今集醋泡紅洋葱。話明醋泡啦，咁我哋梗係唔少得醋噶嘛，我哋會用白酒醋嘅。如果屋企冇白酒醋，亦都可以用翻白醋嘅。我哋個醃汁咧，我哋會有紅酒嘅。點解會落紅酒咧？就係令到紅洋葱醃完出嚟之後咧，會上到色啊！如果你有時去餐廳食飯啦，會嗌豬扒或者可能豬肝嗰類，佢有時可能會擺醋泡嘅紅洋葱喺側邊嘅。咁你會見到其實會係紅紅地冇咗個白色嗰部分，因為佢浸咗喺紅酒或者可能浸咗喺紅酒醋裏面一段時間就染咗色嘅。加埋落去啲豬扒或者可能豬肉類嘅嘢食嗰度咧，其實係一流。即係所以有陣時鹹豬手跟啲 pickle 就話 gherkin 咧，就因為解咗嗰個油膩嘅感覺可以俾你。今次會特別少少，就會做2種唔同嘅做法，因為有2種唔同嘅做法嘅。如果醋泡洋葱，一種會教你烚過，然後擺落去啲醋度醃；一種咧就會係我切完唔烚就咁直接攞去醃嘅。兩者之間有乜分別？就係煮過嘅紅洋葱咧，你攞去醋泡之後咧，出嚟嘅效果係會比較軟身啊。烚直接攞去浸，佢出嚟個效果係爽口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做一次俾大家睇啦。第一件事，我哋先將紅洋葱嘅外皮去咗佢先。紅洋葱去完外皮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切條嘅。切條嘅其實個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先開半啦。見到其實佢有啲紋嘅，就會順住啲紋切落去噶啦。但係為咗切出嚟可以散到咧，先將呢個定位切一切咗佢先，斜切。因為呢個定位咧，佢黐住晒噶嘛，咁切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比較容易散啦。之後就會順住個紋切落去嘅。切到呢個位咧比較困難嘅時候咧，反過嚟，去到最後打橫切一度，切出嚟咧就好容易一反反噶啦。我哋先處理晒所有紅洋葱先啦。紅洋葱切好晒啦，已經分咗2兜啦。一兜咧就會係攞去先烚一烚，一兜咧我哋就唔會烚嘅。水滾啦，將所有洋葱擺落去，淥佢30秒至1分鐘。1分鐘之後熄火，跟住將所有紅洋葱撈翻出嚟，擺落凍水度，等佢冷卻。而家等佢冷卻咗先啦，然後呢度就係基本材料啦，紅酒啦、白酒醋同埋糖嘅，最基本就呢3款材料。如果你想加啲味咧，你可以另外加可能黑椒啊、bay leaf、邊佬子落去，呢啲都得嘅。之後你想加啲咩味都得，咁但係最 basic 就呢3款噶啦。而家要做嘅，我哋就要將呢3款煮埋去，先加晒紅酒落去，跟住醋，然後砂糖，跟住開火。將所有糖煮溶晒就可以噶啦，係煮溶，唔係攪到去溶，因為你淨係攪溶咗佢咧，佢之後有機會咧沉澱翻嘅。你煮溶咗佢咧就唔同啦，佢就唔會咁容易咧沉翻晒落去噶啦。煮呢個紅洋葱嘅話咧，紅酒咧就唔需要用啲好靚嘅。如果有好靚嗰啲紅酒咧，我會建議你自己留翻嚟飲。煮呢啲紅洋葱咧，用啲簡單 cheap 地嘅紅酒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先煮到佢滾起，滾起咗之後熄火，跟住倒翻佢出嚟，先等佢冷卻翻先，因為我哋要等佢凍翻先至可以倒落啲洋葱度噶。如果而家熱啦啦倒落啲洋葱度咧，佢就會係咁不斷咁煮個洋葱，煮到佢腍晒噶啦，到時就唔好食噶啦。所以我哋而家要等佢攤凍翻先，凍咗之後先至倒落個洋葱嗰度醃啦。開始，當紅洋葱冷卻完之後咧，我哋要倒翻晒所有水嘅，因為你長期浸住喺水嗰度咧，啲紅洋葱都係會霉嘅，所以要隔翻晒所有水出嚟。而家要。當個紅酒汁凍咗之後，我哋就倒落去醃啦。開始蓋個面就得噶啦。之後整一整翻鬆佢，等每一條都浸得到。
你會見到而家開始上緊色㗎啦，啲紅洋葱。呢邊咧洋葱我哋冇烚過，會比較硬嘅，可能有啲咧就浸唔晒落去。為咗佢完全上色，唔會一啲淺色一啲深色咧，我哋可以加塊廚房紙撳佢落去。就可以確保到每一塊洋葱都索得到啦。廚房紙你咪見佢已經索晒啲汁嘅，索完啲汁亦都蓋過咗啲紅洋葱，可以確保到咧佢啲顏色係可以一樣㗎啦。你就擺落雪櫃醃過嘢，記得分翻清楚。呢一個咧係我哋冇烚過嘅，呢一個咧係有烚過。聽日就攞出嚟睇下咩唔同啦。呢兩兜我哋已經醃咗一日啦，而家我哋拆開保鮮紙俾大家睇一睇，拎翻起張廚房紙先。你見一張廚房紙咧已經俾紅酒醃到佢上晒色啊！如果你就咁睇咧，其實你都見到個分別㗎啦。呢一邊咧係會比較深色嘅，呢一邊咧會比較淺色嘅。夾俾大家睇一睇，佢個汁咧都係同一款嚟嘅，不過用翻同一個鉗啦。如果佢兩款唔同汁有唔同嘅味咧，最好分翻開啦，記得。而家俾大家好清晰見到啦，我哋冇烚過嘅紅洋葱咧醃出嚟，佢其實係仲係會淺色少少嘅。點解咧？冇煮過，佢係生嘅話咧，佢白色嗰 part 其實就係實色嘅。我留意到段片嘅時候咧，烚過嘅紅洋葱咧，佢煮出嚟之後係變咗透明嘅，冇烚過係白色嘅。如果烚完之後醃咗佢一日啦，係完全紅晒㗎啦，同我哋呢一個係唔同嘅。每邊抽一條俾大家睇睇。擺埋一齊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個分別㗎啦。一邊係淺色啲，一邊係深色啲嘅。食落去係點咧？而家試一試啊！我哋先試咗烚過嘅先。你食落去係偏腍嘅，同埋個紅酒味係會更加突出嘅。而家我哋嚟試一試係冇烚過嘅。冇烚過嘅話咧，係比較爽口好多嘅，同埋你會食到一陣洋葱嘅甜味。醋泡紅洋葱嘅做法就兩隻做咗俾大家睇下，分別亦都清晰話咗俾大家聽啦。呢個就視乎翻你哋煮出嚟嘅主菜，到時你係想要配搭啲咩啦？可能你比較濃味啲嘅，可能要配翻個酒味重啲噶啦。如果可能想配搭翻一啲係比較油膩或者腍身嘅食物咧，就可以爽口啲、清新啲嘅紅洋葱啦。視乎翻大家到時想用邊一款啦。今集醋泡紅洋葱亦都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咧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